係一個只係一種嘅 trade， 或者我咁講啊。其實到係而家為止啦，香港嘅哲學界裏邊啦，好多都係一個係蘇格拉底時代嘅 sophist 啫嘛。邊個買我嘅 idea 咪買咯，係嘛？價高嘢得。哲學嘅我哋個課程裏邊咧，個特別地方就乜嘢啦？如果你話咧，我哋喺你讀 physics， 你冇理由唔讀 relativity 噶嘛。但係 philosophy 有冇一個係一定要讀嘅 curriculum 咩？冇，全世界冇噶。靠乜嘢咧？靠呢個老師開咩課？呢個人係康德嘅，冇可康德咯，係咪啊？譬如我哋啲大學校度都係喺德國嘅 Freiburg 一樣，嗰段時期裏邊咧，冚唪唥好多人講係，譬如一個學期裏邊咧，有4課海德格課嚇，或者係5課係柏拉圖。因為我哋嘅成個哲學教育嘅傳統裏邊講咧，其實係冇一個 structural 嘅嘢嗱，係好唔好咧一件事。但係另一件況嚟講就咩啊？就係我哋要教嗰個裏邊咧，係其實主要靠我請緊咩人嚟教。咁嘅時候咧，亦都係因此之故咧。係會教到咩人出嚟？如果你話嗰班人，譬如話佢一開頭講咧，佢講哲學裏邊咧係一個只係一種嘅 trade， 或者我咁講啊。其實到係而家為止啦，香港嘅哲學界裏邊咧，好多都係一個係蘇格拉底時代嘅 sophist 啫嘛。邊個買我嘅 idea 咪買咯，係嘛？價高嘢得。呢個買賣裏邊講，當我哋要請人嘅時候咧，哈佛有人申請，索邦有人申請，即係話係全世界人申請㗎。但係咧，當哲學裏邊，當我講話同生命、同社會、同文化有一個係責任感嘅時候咧，就呢個唔同啦。你話當我要話哲學普及化呢個問題裏邊咧，嗱呢點叫普及化咧？你話同一個譬如話大陸嘅于丹講《論語》，或者話蔡義忠用漫畫講莊子，呢個係咪普及化咧？或者我係講係話我哋會係黃子華喺佢嘅即係棟篤企裏邊講下簡單講下，呢個唔獨立化咧。我哋覺得係就係唔一定不以為然。嗱，哲學嘅問題係 universal。我覺得我 address 到講話生死學嘅問題，我係點解生啊，點解死啊，我哋生命價值裏邊嘢咧，即係一個普通嘅人都會問係咪？但係哲學裏邊咧都有一種嘅 basic， 係一種嘅所謂要 training 嘅。即係哲學唔係一個我諗大家相信就唔係一啲隨口聊嘅嘢係嘛？即係話咧就都要有一個咧係經過一種嘅叫訓練咧，即係話係我哋都知道哲學嘅訓練裏邊咧就啱啱我哋知道同 physics 唔同。physics 咧可能就我哋讀咧過去嗰20年嘅即係發展出嚟嘅學問夠啦。但我哋咧都係要翻去乜嘢啊？係2、3千年前嘅柏拉圖又好，孔子又好，莊子又好嘛。但我哋需要嗰個後邊嘅要求咧好大。所以真正嚴肅嘅搞哲學裏邊咧係嘅難嘅。嗱，譬如諗我哋教咁多年裏邊講嘅時候，個個都讀完 PhD 識得飯啫嘛，即係好似等於我哋漢朝時候啲博士一樣啊，通一經就博士啫嘛。我都可能好多人都係通半經啫嘛，係咪啊？攞博士唔係等於畢業。咁呢啲喺一個學術上嘅哲學裏邊嚟講，一定唔係普及化。但係當你普及化嘅時候咧，就即係咩意思啦？係咪我哋可以其實係唔需要用一個係用要原則要孟子就講則係柏拉圖咧，後得係生命本身嘅問題嚟討論裏邊咧？呢個討論裏邊啊，係咪有一個比較上喺比較上一個係會係 control 嘅，能夠有一個係會係有自覺性嘅問題裏邊咧？係呢種嘅問題方式裏邊，可能就係一個普及化一個過程。